好啦，我們的假日日誌，嗱呢啲呢，就係、經驗之談啦，洗咗倉啊，嗰之類其他嘢啊咁嗰啲，咁你其實都呢一天圖嚟啦，咁4小時圖嘅有得翻嘅，我都有人翻咁啊，你望到我啲咩？你都其實估到我咩位入㗎啦，基本上係咪？你睇係咁大碌針喺度係咪？咁你知咩事啊？4小時圖啊，咁啊跟住呢度有個頂咁樣係咪？2支添係咪？咁呢啲唔講啦，明啲其實我嗰啲都係好簡單，我啲交易方法係超簡單，明就明，唔明點講你都唔明嘅。咁變咗你所有嘢都係咁做啦，全部一樣嘅，好明顯一樣嘅，係咪？咁呢度兩腳陽燭最底嗰度啊，咁我諗可能你哋都知我講乜嘢嘅，即係睇慣我啲頻道嗰啲知啦，嗱係咪？見到啊？呢度啦，嗱回測啦。就算唔係回測呢度拉呢啲咁嘅618啊、K 卡啊、頂底啊、大陽燭啊、入一支試啊、守呢啲位置啊，咁啊就呢啲咁就呢啲嘢啦，係咪？咁變咗冇乜好講啊！有啲人仲係迷惘中嘅，都嗱嗰啲就係近排我拉你哋入去一把嗰個群啊，有個分享會，咁變咗你哋如果仲係有啲迷惘嘅，我就真係建議去炒下學下啲人哋嘅操作。我唔會出現，因為都知我嘅方法就唔係你嘅方法啦。呢啲由頂底啦，咁啊咁大支針咁大碌針兩嘢試你都應該試啦，係嘛？呢啲係嘛？呢個綠色呢條線。係咪？試你都應該要試啦，呢啲位置咁都要試，呢啲位置都要試。呢支我覺得應該要試嘅，因為佢有啲陰燭落嚟，呢啲好明顯係大過呢支嘅。咁呢啲起碼都食到呢度先啦，守呢啲位置，守呢個底係咪？咁下一個啦N20D 啦，我唔講任何嗰啲。打 MT5 嗰啲位置俾你睇啦，費事你都係呢啲都係嗰啲，咁有時高嘅時都嗱，呢個仲犀利，可能再破頂噶啦，到呢條通道仲未完㗎，嗱又上翻去啦，係咪？呢啲就好簡單嘅啫。咁有啲師兄有啲群組都見咗我個圖㗎啦，知我黃金我入翻㗎啦。嗱呢啲壞花到，嗱啲唔好話花唔花啦，咁睇翻呢一天圖啦。嚟1小時圖啦，1小時圖有兩句好靚嘅，嗱呢度，點解個箭嘴唔見咗嘅？嗱呢度，我就喺呢度入咗，都係回測啊咁樣嗰啲嘢，喺試下張單呢度位置，張單試咗啲入啦，呢個位置。咁其實呢支反而靚啲嘅，即係呢支靚啲，因為呢度係大陽燭啊嘛，佢突破之後回翻呢個大陽燭頂啊嘛，做翻上去最靚啲。咁你呢支陽燭係好靚嘅，我呢支就又係馬嘅。除咗呢支之外陰你之外咧，呢支唔係陰，但係呢支陰你都可以食得到推得到㗎，知唔知啊？因為你支係其實佢都係嗰條線咧，你可以。做咗之後，食完之後最多打寶或者打 SL， 即係叫做食完一個 SL 啊，一手呢啲位置。咁呢支好明顯咧，呢度入到，如果你由呢度入到就坐下飛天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呢度入到都可以嘅，可以坐呢度入到可以坐上去嘅。有啲嗰個叫咩花旗定邊間乜鳩啊？話佢話咩2027年去翻3000蚊，我心屌你真係，又講呢啲咁衰嘢。我點解咁憎呢啲咁嘅小型基金佬咧？就係咧，成日喺度話嗰啲喂咁嗱銀咧就特別啲啦，銀就其實幾特別嘅銀咧嗱，呢個幾靚嘅，其實開始有啲平衡咗啦。呢度其實都可以叫做 OK 嘅，但係因為呢啲針咧收針之後咧回測呢度做咧，你始終俾佢打 SL 嘅。咁但係呢一個係幾靚嘅，高低腳啊嘛。高低呢度係咪？呢支陽燭係幾好嘅，同埋呢度呢個回測呢一支陽燭都 OK 嘅其實。咁變咗我呢個咧，我自己喺度做咗。
有啲群組都見過咁上下呢啲位置啦，咁我拍咗佢，我呢支幾 OK 嘅，所以就做咗啦。咁呢個啦，我講下啦，可以去參加報名下啦。咁有時入邊都可以傾下偈，可以大家增進下感情，傾下偈，睇下點樣操作上點解炒唔掂啊？呢個係嗰啲分享會嚟嘅啫。我亦都重申呢個群組呢唔係賺錢嘅，大家都唔係即係當然有啲會可能另外有啲會例外啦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就算你入咗啲金呢，入咗金你自己炒得翻噶嘛，係冇任何損失㗎。我講得重新係冇任何損失。咁呢度你有時間咪做咯，我就冇時間啦，因為本身我而家新年啦，我都唔得閒嘅，基本上條片都冇拍嘅。今日點會拍呢？因為你行啲金啊嗰啲開始回翻上去啊嘛，恒指都砰砰聲上啦，係咪？都28000啦，差唔多係嘛？我冇睇到啊，因為本身我都唔得閒睇，所以就變咗就由佢啦，唔理佢噶啦。我都有掛咗單入唔到啊嘛，有講過啦。咁啊，佢又死唔去咁樣，之前嗰啲又死唔去咁樣，繼續坐住佢咯，唔理佢噶啦，所以就都冇乜特別嘢都好講咁樣就，所以就銀同埋嗰個金繼續坐升啦。有啲師兄都問我係咪，總之一回調落嚟，去到你啲關注位置，你就會試張單坐上去，好過反轉頭。我話你諗下，你做成日反轉頭。今日有個師兄同我講咗，佢都得意講嗰個理論就係咩話咧？試過咧，成日見到 W 向下咧，即刻沽翻落去，將升嗰啲平個倉咧，覺得應該向下啦乜，跟住好辛苦地又係輸錢，跟住又係好似打咗保啊咁之類嘢。跟住我就話咯，與其係咁樣，點解唔不斷係咁做升咧？因為金可以無限升噶嘛。雖然嗰啲基金佬又話乜查，又話可能會翻4000幾啊咁你咪試下繼續做先咯，係咪冇所謂㗎？係咪？咁好啦，今日都唔講住咁多先，因為本身我自己都要有啲嘢做。有排都未出片㗎啦，又咁你出完之後，因為我覺得呢個分享會咧，如果炒得唔係咁掂嗰啲，可以試下聽下咯，係咪？冇所謂㗎，係咪？又冇害嘅，係咪？免費㗎，大佬。哎呀，唔好咁樣，唔好話人哋鳩你先得㗎。就算入個群裏邊嗰啲，你入到啲金，你都係免費㗎嘛，係咪？你自己用得㗎嘛，嗰啲錢係你用炒個 lock 數之後，你就可以開咗個所有權限。咁何解仲要話人哋鳩你啫？我就覺得冇所謂嘅，即係有時啲唔好咁執着一啲免費嘅嘢，亦都免費嘅嘢你就未必係唔好。即係等於有時有啲人無私嘅奉獻，你就唔好用自己嗰個算人哋個心態嗰啲嚟到諗住人哋係咁樣咯。因為我有時覺得咧，你啲衰閪人就諗閪嘢嘅，定係嗱呢？我唔係講粗口，即係閪人諗閪嘢就覺得個個都閪人嚟嘅，即係永遠都覺得人哋會算佢嘅。講真，算你乜嘢啫？我就覺得，就算我都唔係算你啦。我自己分享我自己嘅嘢，我都一蚊都冇收過，係咪？就算我拉你叫你哋入呢個群，我都冇乜得着㗎。有啲人再都知啦，我其實喺裏邊冇乜點出聲嘅。但係因為本身我就覺得我想多啲人對於期貨個市場係明白所有嘢，唔好成日都諗住期貨係呃人啊，炒唔掂就覺得呃人哋啦。人係咁衰嘅，揸唔掂架車都覺得架車衰嘅。即係有啲人考唔到巴士牌咧，覺得係啲巴士司機個仆街嘅意思咁樣。咁你自己考唔到，唔代表你自己唔得，考唔到唔代表人哋個個係唔得噶嘛，係咪？咁你要學下，就諗下點解人哋得，你自己唔得咯。咁好啦，咁啊大家加油啦，係唔講啦。有時間就拍啦，冇時間就真係可能初三、初四到啦，可能或者連我諗冇時間都唔會噶啦，可能會初四到會拍一拍啦，好啦，初四都會拍一拍啦。咁變咗會好啦，咁大家加油啦，得閒聽下啦嚇，得掃一掃 QR code 睇下啦，好啦，拜拜啦。